啲長輩成日話農曆7月唔好出咁多夜街，但係偏偏就會有人唔信邪，拍驚慄片之餘，仲要約埋一齊嚟睇首映。呢套片就係由阿嬌、泳兒、譚耀文、譚俊彥等等主演，而另一位 Twins 嘅成員阿 Sa 亦都會客串呢部戲。阿嬌個樣斯斯文文，點睇都似愛情文藝片主角多啲，要佢拍鬼片，會唔會委屈咗啲啊？我由細到大都好中意睇鬼片嘅，係啦，恐怖片啊，即係我覺得即係越嗌出嚟就將自己嗰個情緒咧就發泄出嚟咯，係啊。邊個發掘你有呢個興趣咧？同邊個去睇？自己發掘，唔係我同媽咪都好中意睇嘅，其實係啊。咁我有陣時，其實我比較中意睇舊啲嘅、舊式啲嘅鬼片啊、殭屍片啊。咁我一開套戲嚟睇，我就會嗌媽咪一齊出嚟睇咯。邊套而家仲有一個老嘅？最中意係林正英系列咯。哦。係啊，好好睇啊，係啊。阿嬌原來係個鬼片專家，咁泳兒呢個師妹有佢傍住，第一次拍戲實冇失禮啦。不過泳兒就話都有啲蝦碌嘢發生咗㗎。好凍啊嘛，黐咗啲暖包喺個大腿嗰度咧，跟住拍咗半一撇出嚟。哦，咦咩嚟㗎？係啊，你以為我跌咗啲女性用品出嚟？唔係，以為跌咗啲假嗰啲嘢。泳兒同阿嬌睇嚟都合作得好愉快，但係另一位師姐阿 Sa 竟然話佢本來都唔想嚟㗎，佢嚟都係頂硬上㗎咋。因為自己睇完會瞓唔着咯，同埋會唔敢去廁所，同埋唔敢照鏡咯。係啊，咁之前都有同阿嬌講，問佢可唔可以唔嚟睇咯。係啊，咁但係佢話會喺啲恐怖鏡頭之前話俾我聽咯，等我眯埋隻眼，係啊，等我眯埋隻眼先。其實我喺裏面客串嗰場戲係講我要自殺嘅，係啊，咁所以嗰個妝好恐怖咯。係啊，化嘅時候因為嗰度要熄燈啊，係啊，咁所以化嘅時候我完全唔知佢化咗啲咩咯。係啊，咁之後後尾開翻燈見到自己，哇，好驚，因為成塊面要白啊，同埋呢啲我吊頸啊嘛，咁所以要化翻啲嗰啲蠟痕，係啊。同場嘅譚耀文都好應景，大談佢嘅怪異經歷。佢仲話其實試過去新加坡登台嘅時候，喺酒店俾鬼襲，仲要搞到楊紫瓊嘅細佬送啲嘢俾佢鎮住。即係話俾佢聽有幾咁嘅事，咁佢就揾咗一支好似金剛棒咁嘅嘢咧，即係好迷信添。咁啊俾條鏈有支棒咁嘅嘢咧，就擺喺房嗰度，咁就擺喺床頭邊。咁就再瞓多一晚咯。即係我又有啲鬥氣，我覺得其實冇理由嘅，即係可能係自己心理障話驚，或者自己太 nervous 太緊張，所以肌肉抽搐，所以就即係有個咁嘅感覺，有咁嘅錯覺咯。